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創業學堂，好開心咧！今次係12月第一個創業學堂咧，就係我 Hannah 咧同大家分享嘅。咁啊，多謝EAP 俾機會我啦，咁啊可以透過住呢個 topic 咧，我都再了解更加多嘅我哋安利嘅產品。好啦，咁我哋今次 topic 乜嘢咧？就係聖誕禮物好主意，再加咧企業心態。咁啊，我先自我介紹先。係啦，我個名就叫 Hannah Lam。我之前喺香港咧係做銀行嘅 IT 嘅。咁我係2019年嘅9月我就去咗澳洲居住啦。咁我係有2個仔仔啦。咁我點樣會接觸咧 EAP 咧？就係因為咧我嘅大仔係有嚴重嘅濕疹，係啦。當年佢係嚴重到咧佢係瞓唔到覺，翻唔到學，係啦。咁啊全身皮膚都爛晒嘅。咁真係好感恩咧，喺呢度咧就認識咗徐醫生啦，同埋咧喺呢度認識 Rebecca 啦，咁佢哋教我喺呢度學習營養，同埋點樣運用紐崔萊咧去幫我兒子咧就去改善佢嘅敏感體質，咁亦都解決咗佢由細到大嘅生長遲緩啦，咁亦都幫助咗自己嘅身體都有改善啦，我嘅靜脈曲張咧就唔再翻發啦。咁我成家人喺6年以嚟咧，都唔再好似以前咁樣追住啲中藥同埋西藥去食。咁啊喺中國營養學會入邊都得到個資格，就係營養健康顧問。好啦，咁啊，我哋進入正題啦。嗱，聖誕節咧，其實好令人好興奮嘅，係啦。點解咧？因為特別多話題嘅，係啦。咁因為咧，你會接觸到好多人啦，好耐冇見嘅親朋好友啦。咁亦都係咧有個禮儀，就係大家都會可能送禮物俾對方啦，交換禮物啦，開 party 啦，係啦，好開心嘅一個節日嚟嘅。咁所以亦都係一個好好機會俾大家可以講到 body fit 啦，係啦。因為通常食聖誕大餐都會哇係咁勁食，跟住不知不覺個人都一定會重咗啲嘅，係啦。咁身邊朋友都一樣嘅啫喎，好正常。咁於是食大咗，咁咪大家可以講，喂，我都識得點樣去keep 翻個 fit 喎，真係咧唔使就唔使食藥啦，係啦，唔使做大運動量啦，係啦，唔使捱餓啦咁樣。咁另外啦，就聖誕節送禮物，你諗下，如果未認識我哋 EAP，未認識安利嘅時候咧，其實大家都會出邊揾禮物㗎，係啦。不過揾呢個禮物，可能大家都冇咁深究，究竟佢係環保安全啦，或者係係咪同健康相關咧？但係調翻轉，而家我哋有喺度學營養啊嘛，係啦，我哋亦都喺度喺度發展，我哋用學做，咁自然咧，我哋生活入邊咧一定會係用咗好多我哋產品。亦都係一個好好機會啦，可以展示俾我哋身邊嘅親朋好友睇。哦，我哋平時用啲乜嘢嘅咧？啊，我又會同你分享啲乜嘢咧？我送啲咩俾你咧？咁樣咁亦都會係一個增加一個話題啦，擴闊大家嘅交流嘅範疇，係啦。咁亦都係一個好好嘅 moment 咧，同大家關心對方啦，睇下大家會近來生活點啊，健康啊，或者係有冇經濟嘅需要啊？係啦，即係好多嘢可以傾得到啊。我意思係咁，但係咧，我發現咧，其實好多朋友仔咧，嗱，包括以前嘅我都會覺得，哎呀，就同人講安利，仲要送埋安利產品啲禮物，哎呀，會唔會好 hard sell 啊？係咪啊？唔好以燒難為情喎咁樣喎，大家會唔會咁樣諗咧？係啦，如果係咧，係由私信話俾我聽啦，係啦，咁你係靜靜雞話我聽啦嚇，唔使咁公開嘅。咁咧，但係我哋諗真啲喎，我哋而家喺度咧係做一個生意，係啦，呢個生意係建立一個網絡嘅生意，係會帶來咧有被動式嘅收入，係啦，源源不絕嘅被動式收入，仲可以成為一個資產咧俾我哋嘅下一代喎，係啦，或者作為我哋嘅退休嘅保障，亦都係咧額外收入嘅一個來源啦。咁其實我哋做呢份生意，其實我哋真係了解咗呢個生意計劃，係啦，知道係可行，亦都係咧好有意義，亦都會幫助到好多人去改善健康、經濟、生活質素嘅時候，咁我哋呢個其實我哋呢一個生意只不過係一個唔似得啲大公司有晒 office 啊，係啦，有即係傳統生意嗰種模式去經營啫。但係我哋實質本質上都係一個咧生意嚟嘅。
係啦。咁你諗下啦，作為一個生意人，咁譬如佢哋啲大公司啦，咁佢哋都會過時都會送自己公司嘅禮物，或者有自己公司嘅 logo 係啦出去嘅喎。咁佢哋做出嚟，你又唔會覺得人哋hard sell 你喎？你就覺得啊幾好啊，佢又幾幾係專業喎咁樣，又接受嘅喎。反而自己做自己嘅生意，反而就會覺得係 hard sell。咁就要諗下係咪自己個 mindset 係需要 tune 一 tune，再擴闊啲去成為一個咧企業係自己嘅老闆啦，係啦。咁呢樣解唔解通到大家咧？另外咧，其實我係通咗就覺得呢個好正常嘅，係啦，就唔會話覺得係黑 sell，反而就覺得喂，咁我係一個老闆，我梗係會識得去做呢件事啦，因為我就其實其他做生意嘅人都係一樣咁樣做，反而我喺呢度就要去學習啦。所以大家喺創業學堂入邊咧去學咧，都係可以咧，亦提升到大家嘅企業思維嘅。咁仲有啊，另外未認識安利呢個平台之前，好可能咧大家都會出去搜刮啲禮物去送嘅，係啦，去交換禮物嘅。但係咧，可能咧你哋以前可能就係話，哎呀，大家中意乜嘢，我咪送乜嘢咯。好可能都係一啲咧好邪惡嘅零食啦。其實分分鐘你小朋友收到啲零食，你都唔會想俾佢食㗎。係啦，或者可能俾啲啦，都唔夠膽咁猖狂咁俾佢嚼晒咁啊嘛，係咪？係啦，你都會可能及實佢睇一睇咁樣。咁所以其實反而我哋送禮物出去咧，其實可以幫助到對方，唔使咁面對呢個咁困局，係嘛？佢手上如果收咗成扎啲係啦，啲零食唔健康嘅零食，好可能其實佢都好苦惱㗎。調翻轉我送啲好嘢俾佢咧，咁可能其實佢對方會覺得喂。真係好啦，我唔使擔心我小朋友食好有啲咩事啦，咁啊反而係對佢有健康嘅咁樣咯，咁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嗰個即係橋梁啦，可以帶到呢個健康嘅信息俾對方，係啦，咁好啦，我希望咧我同大家剖析我心入邊嗰啲理念啊，去喺呢個平台學習到嘅mindset咧，都可以分享到俾大家聽。仲有啦，頭先講咗啦，打開話題好好嘅機會啦。記住，每次過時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機會嘅，係啦。咁因為廣東廣西講 Amway 咧，就其實真係 Amway 生活化。咁仲有喎，從中其實建立咗個力形象嘅喎。原來你同一般嘅家長唔一樣嘅喎，或者同一般嘅青年人唔一樣嘅喎，同一般嘅中年人或者長者唔一樣嘅喎，你係會揀優質嘅產品去送俾你愛嘅或者咧關心嘅朋友喎，從而帶出嘅 Amway 其實佢係環保啦，係啦，佢係有機啦，全球唯一一間咧係支持有機農場嘅生產嘅健康嘅產品啦，係啦，咁亦都係咧通過皮膚科測試，亦都係咧注重皮膚健康嘅 artistry 啦，或者係個人護理用品啦。喂，呢啲亦都係咧一個好好賣點喎，連大肚婆都係可以用嘅優質嘅產品，都可以搽上去，對個胎咧係無害嘅，咁安全嘅喎。其實真係可以咁樣咧講出嚟，因為你就係交換緊禮物，咪去有個話題去講咯。係啦，人哋都會問咩嚟㗎？咦，我唔識嘅，咁你又就可以講啦。係啦，又可以講話，喂，如果你食大咗喎，你點樣可以繼續 keep fit？你唔擔心嘅咩？咁樣咁又可以講啦，係啦，咁非常之好嘅，咁亦都係一個好好機會俾我哋同埋我哋身邊嘅朋友，同埋我哋網絡入邊嘅 partner 或者嘅組員，亦都係咧可以幫助我哋擴闊佢哋嘅認識我哋嘅產品線，從而咧亦都可以咧幫助到大家，係啦，個生意咧個網絡更加大嘅。好啦，咁啊進入戲肉啦，大家都話喂，快啲講啦，我好想知道有啲咩禮物嘅建議，因為咧佢而家都12月啦，真係要準備禮物噶咯喎，真係要準備要買啲乜嘢好喎，我好頭痛喎嘅時候唔緊要，我俾啲點子俾大家，啲 idea 係啦，亦都大家即係知道咗，亦都可以做一啲mix and match 嘅時候咧，你就可以自己去調配嗱。好，第一樣嘢最中意就係咧獨立包裝嗰啲啦，係啦。咁獨立包裝或者一個細細地嘅 size 嗰啲咧，譬如 XS 嘅能量飲品啦，係啦。咁或者咧係纖之樂，唔係 sorry，係XS burn 啦，係啦。
或者咧係增肌儀啦，呢啲都係細細貼嘅，咁變咗咧係好方便俾你哋咧，佢可以去make 啊 pack 即係禮物咁樣咯，pack 一個禮物係啦。咁譬如話4罐嘅 XS 啦嚇，記住啊。可能大家冇留意，其實咧 XS 嘅能量飲品咧，其實係買3箱係有85折咁抵嘅，所以圍起都係14蚊一罐。咁仲要入邊係有大量嘅B 集啦，即係唔係啲化學嘢，咁所以其實咧就真係好健康嘅。咁如果4罐咧，再加埋咧2條嘅增肌液啦，再加2條嘅 XS Burn 咧，消脂飲咧，咁其實加埋其實都係百零蚊嘅啫，係啦。咁如果話大家話budget 咧係可能100蚊，大約100蚊嘅交換禮物嘅時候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咁仲有喎，你留意翻呢個價錢，其實未計咧，我哋聖誕有優惠，譬如有電子券咧，記得。仲有我哋平時咧買嘢，其實都有一個咧現金回贈噶嘛，未計嘅其實，所以咧係更加抵嘅。好。好啦，另外啦，譬如話啊，我都中意送啲同皮膚可以咧，滋潤到皮膚嘅，因為始終都係冬天乾燥啦。咁我哋 G&H 嘅系列入邊咧，其實佢有一個咧，深層嘅滋養嘅番梘，係非常之好用嘅，係啦。咁咧，佢係一 pack 就3件啦。咁變咗係每件都係33蚊啫，咁你可以再搭一支潤唇膏，都係 G&H 嘅系列嚟嘅，咁加埋咧就係都係百零蚊嘅啫，109蚊，咁所以係非常之得體嘅，同埋實用，係啦。譬如又俾多個option 俾大家啦，譬如話喂，我又除咗潤唇膏，咁可能我想係用嗰個Glister 嗰支口噴嘅，都得個噃，係啦，都係咁樣去配搭啫，都可以砌夠咧百零蚊嘅，咁啊。Glister 有啲咩用途？大家應該都聽過啦啩，真係萬能咁滯噶，又唔好講萬能，係啦，真係超級多用途。我手多成日都會袋住一支嘅，係啦。咁如果你哋唔知道有啲咩作用嘅人，以為淨係齋噴口，口氣清新咁簡單咧，你就一定要問翻介紹你入嚟呢個 Zoom 嘅朋友啦。問佢真係成個 list 咁樣咧，都係咧可以用嘅。個仔咧都有咧，成日都 keep 住有一支喺身邊嘅，咁你就知道幾咁多用途啦。好啦，另外啦，就係一個咧，水型潤肌嘅個組合啦，係啦。咁頭先話啦，啊，我哋個 G&H 都係滋潤皮膚嘅鹼啦，番鹼啦，亦都有一個咧飲得嘅喎，係啦，水型飲，咁咧佢係又係獨立包裝嘅，所以又係非常之 flexible 噶。咁假設你7條再加嚿鹼咧，都已經係100蚊噶啦，係啦，咁係咪真係好正咧？咁你又可以同人講 Truvivity 啦，啊，原來營養咧可以幫助到皮膚咧去做一個咧潤澤嘅，係啦。幫助入邊去調理嘅。另外啦，我最中意就係咧 healthy snacks 啊，就係咧健康嘅小食。咁我哋咧就有個綜合好果食咧，係非常之好味嘅，係啦，未食過嘅人咧，真係要試一試啦。因為我買完會再買，真係好好味，成家人都中意食嘅。咁佢係圍起每包咧都係12個幾啫。咁另外咧就有一個咧蔓越莓係啦嘅 meal bar 啦，咁啊就7包一盒嘅。另外一個咧就係咧藜麥嘅海苔嘅條啦，咁又係咧7包一盒。咁你圍起咧，其實咧假設你係嗰條 Milk Bar 海苔條每樣2條，再加2包嘅綜合好果食咧，其實咧都係107蚊啫，係啦，咁又係非常之抵嘅一個交換禮物嘅選擇。仲有啦，另外健康之選就係，其實我想講，我再繼續介紹落去咧，我哋嘅營養其實非常之實用。點解咧？因為即係大人細路老人家都係啱噶。點解咧？因為始終每個家庭都一定有呢啲人，咁係可以幫助到佢哋咧，可以增強佢哋嘅健康啦。嗱，第一個咧就係兒童多種維他命嘅營養咀嚼片，因為始終小朋友咧未必咁容易吞到軟啦，所以粉狀係最好嘅。
係啦，最容易嘅應該講最容易。咁所以我呢度揀咗咧益生菌同埋咧免疫嘅四合一營養素咧，都係粉狀咧，就真係好方便小朋友好容易去食得到。其實咧嗰四合一咧，好多小朋友都中意食，好似爆炸糖好好味，但係入邊就係有天然嘅 zinc 啦、維他命 C 啦，係啦，咁仲有益生菌啦，同埋 D 啦，咁都係咧係幫助到小朋友嘅腸道啦，個免疫力可以提升嘅。咁如果小朋友咧，即係食得即係比較偏食嗰啲咧，亦都係咧呢一個組合咧係好幫到手㗎。我仔就係其中一個啦，係咪？因為我仔以前既然咁個敏感體質咁嚴重，其實佢都係個偏食嘅人嚟嘅。好啦，都市人精選係點解叫都市人咧？我想講咧，當大家一聽到都市人都知道，一定係好忙碌噶啦，忙碌到點咧？唔夠瞓啦，做嘢好趕啦，壓力大啦，壓埋埋睇晒入邊噶啦，壓咗去邊咧？係啦，咁咧就一定會係傷肝嘅，或者出街食嘢食得多都係傷肝，因為始終出街都係有好多啲味精啊、化學嘢啊、係啦、農藥啊，即係所以都出街都環境污染，其實各種咧都係會傷到個肝臟。咁肝係我一個好沉密嘅器官嚟嘅喎，你要記住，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如果唔係好大鑊捱到咧就快唔掂咧，佢都唔會俾息落嚟㗎，你係唔會知個肝有事㗎，係啦。咁所以一直係個肝係幫你頂緊你日常咁忙碌嘅都市嘅生活嘅時候咧，我哋而家咧我哋就知道係可以點樣去護肝啊嘛。大家有冇聽過護肝730啊？係啦，咁咪就係夜晚7點半咧，就可以食呢一個維他命 B 啦、C 啦，同埋咧預計過嘅。係啦，咁早上再加個 healthy mix 咁啊，真係非常之 perfect 嘅護肝嘅組合。咁所以咧，呢個又係非常之好。即係你諗下，即係如果你親朋戚友，你收到你份禮物，你就同佢講護肝，咁其實真係好啱。大人小朋友，即係青年人啦，都係好啱嘅。所以我同我仔都護緊個肝。好啦，女士男士之選，點解會咁講咧？因為咧，我發現其實好多人咧，唔一定係年紀大先至周身骨痛㗎。唔係嘅，即係普通嘅一個成年人咧，佢只要係忙碌做嘢咧，自然就會周身骨痛噶啦。咁係慢慢咁樣去build up 上去嘅。咁所以如果健樂精華咧，其實就係好幫助佢哋咧去抗炎啦，啲關節啊，令到佢哋唔好周身骨痛。咁另外就係咧，巨類精華唔好以為係一定男士食嘅，係當然男士係有益啦。咁其實如果係女士甩頭髮都係啱吃食嘅，係啦。之前我聽到有營養班係咁樣講，咁所以都係咧大家非常之好嘅一個選擇。好啦，呢個就真係正啦，係啦，漢本養生。我想講咧，我哋咧香港人係啦，廣東人啦，都好中意睇中醫嘅。係啦，我以前都係好中意睇中醫，我相信中醫係啦。不過咧以前唔識啦，就冇咗基礎營養托底咧，就於是就食唔出啲效果啦。但係而家再了解，喂，原來咧係能夠有機去種植，冇咗啲化學嘢，冇咗農藥，係啦。冇咗重金屬嘅，其實我哋嘅中國嘅漢方咧，其實真係好有用嘅。咁於是乎咧，我哋劉吹來咧，亦都係咧花咗好多年時間去研究啦，同埋咧加埋個神農系統去做嗰個 calculation 啦，係啦，將身體嘅靶點同埋咧咁多種嘅植物營養素咧做一個 matching 咧，去做嗰個科研咧，就揾到漢本瑞呢個生產到漢本瑞研發到出嚟。咁咧，第一個就係咧，細胞抗衰抗炎係啦，大家都應該聽過，IC 有幾咁勁啦，真係勁到咧，乜嘢場合都啱用嘅，因為只要身體有損傷，不論你發燒啊、病啊，係啦，受傷啊，即係只要係細胞要修補咧，IC 都啱用。跟住咧，另外就係活燃啦。活燃咧就係唔好以為就係女士先啱喎。我以前都係咁諗啊嚇。但係當咧再上翻公司嘅 training 咧，就知道喂原來咧佢係同血氣有關啦。個心同埋個肝嘅，咁人人都有心同埋肝噶嘛，係咪？唔係就女人先有啊嘛。咁所以一定係啱飲嘅。另外咧就係清潤飲，我相信之前咧流感啊或者係疫情咧即係咳啊嗰啲咧都見識過佢嘅功效係咪？咁其實佢就係又清又潤同埋降燥熱嘅。
咁跟住另外咧就補心啦，補心唔好成日聽個名就以為就係個心有事先至食啦，唔係嘅。最重要係咩？如果你有任何嘅即係積瘀啊、唔通暢啊、係血氣唔通暢嗰啲咧，或者有結節啊，都係啱食嘅，係啦。即係周身都棘住啊，啲血氣唔通咧都係啱嘅。咁另外咧就係個杏仁啦，杏仁撈飯大家成日聽到啦，係咪啊？因為咧佢對個糖尿嘅調節咧係非常之有效嘅。咁但係原來咧唔一定糖尿，即係搞到糖尿先至諗佢啦。原來平時飲咧其實有咩用咧？佢係咧幫助如果你燥同埋虛咧，佢係幫你潤補翻同埋係降咗個燥嘅。即係話咧，其實幫咗你咧健個脾胃同埋補翻個腎。真係咪好正啊？所以漢本素原來能夠運用得宜咧，其實係幫到身體咧可以調理。由一個咧可能你痰濕啊，或者氣虛嘅，因為我哋有九大體質噶嘛，都可以幫助到大家咧去慢慢去變翻咧平和體質，咁就非常之 perfect 啦。咁所以仲要加埋咧，佢係一個獨立包裝啦，仲有而家咧做緊 promotion 係啦，佢買佢嘅漢堡稅再加咧機緣咧，其實佢會再送翻咧漢堡稅同機緣嘅禮物俾你嘅，咁所以就非常之抵。所以我呢度講嘅價錢，每一包咧唔係呢個價錢㗎，係會再平啲㗎。但係大家真係要好好把握呢個優惠咯，係啦。咁變咗又可以大家可以做個 combo mix and match 咧，去做夠你想要嘅一個禮物包啦。好啦，另外啦，高貴典雅咧，一定諗起咧我哋嘅初榨橄欖油啦，因為其實真係咧好好嘅，一拎出嚟咧送支油俾你，話聲喂，呢個其實我平時都係攞嚟煮，係啦，點樣去整嘢食啊？大家又可以傾開呢啲嘢，就非常之入屋啦。好啦，兒童免疫力啦。呢個好緊要嘅，點解咧？因為咧，你諗下，如果家長嘅小朋友，掛住照顧病咗嘅小朋友，其實家長係真係冇乜點可以輕輕鬆鬆去過聖誕嘅，係啦。咁所以咧，如果能夠去教到佢，話俾佢聽，原來有方法可以幫到小朋友咧讀書聰明啲啦，唔好成日請病假啦，係狀態好啲啦，所有嘢咧都會順暢好多嘅一個家庭嘅運作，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啦？咁第一個就係大家可以 cap 圖下，記住係啦。咁就係蛋白粉啦，係細胞嘅第一嘅 number one 嘅原材料啦，可以幫助到咧就開胃啦，結長肉啦。咁仲有頭先講咗嗰個兒童嘅多種維他命咀嚼片啦，跟住亦都有魚油啦，都幫助腦部發展嘅喎。仲有咧嗰個胡蘿蔔素亦都係幫助黏膜啦，譬如咳啊鼻水咧，亦都係好幫到手，同埋唔係等到病先嚟食嘅。最重要係咧，平時有補充咧，咁變咗黏膜組織比較咧強同埋 strong 咧，係啦，咁就會可以容易到抵抗到周遭咁多人病緊，想傳染俾你咧，你就可以防病啦。咁仲有咧益生菌，同埋咧可以咧呢個四合一咧嘅營養兒童免疫力營養素咧，亦都係幫助小朋友咧去提升佢個腸道嘅健康嘅。咁仲有咧薑黃維 C 係啦，甘草薑黃維 C 亦都係幫助到咧提升個抵抗力啦，草本消炎啦。如果連埋蛋白粉一齊食，係有個健脾嘅作用添嘅。咁仲有粉狀，因為我先真係專登揀啲咧capsule 啊或者粉狀係容易小朋友去食得到嘅，係啦。咁另外就係一個果汁粉啦，入邊亦都係咧可以俾佢當水飲啦，令到佢咧係補充到水分之餘咧，又吸收到天然嘅營養啦。咁另外就 iCell 啦，就係真係非常之正，好多啲 case 都係咧快速幫到小朋友咧退燒嘅。好啦，另外啦就係提升專注力啦，唔一定係小朋友嘅，記住可能大人做事啦、處理家務啊、工作上邊啊、生意上面啊，提升咗專注力咧，當你嘅效率咧係啦，都會咧提升嘅，係啦。咁呢幾樣嘢都係可以幫到手嘅，好，大家可以 keep 同。好，另外啦。就係有個 artistry 一個推介啦，係啦，因為呢個咧係一個修護面膜啦，佢係個人專屬嘅，即係有好多種唔同嘅顏色，即係有唔同嘅功效，即係變咗咧。如果大家咧係一堆女仔 friend，咁你又一支保濕嘅，你有一支係美白嘅，咁大家可以一齊約埋一齊，我哋一齊咧做個咧面膜 party 啦，咁啊都係非常之好玩嘅，係啦。咁啊聖誕節咁我而家係要玩盡佢啦，吃分啦，咁呢個亦都係好好嘅選擇。
好啦，另外一個咧都係正嘅，係啦，即係內外咧都可以換膚活膚嘅，就係咩咧？就第一就 eye cell 啦，因為細胞抗衰老，係啦，抗衰老係咪好掂啊？咁你外邊咧就可以做咩14天嘅再生精華液，係啦，咁呢個亦都係非常之好好噱頭啊！即係俾大家咧可以知道，喂，原來美白，唔係 sorry，如果唔想護膚咧，係唔係淨係外嘅，內同外一齊做咧，先至會事半功倍。咁你能夠講得到俾佢聽嘅話，對方都會覺得，喂，咁你真係咧好有一個誒。真係好有一個 knowledge 喎，可以幫到佢喎。好啦，呢度我就輕輕講一講咧，公司而家有啲咩嘅聖誕嘅 promotion 啦，係可以幫助到大家咧，砌個禮物包咧，可以更加抵同埋優惠嘅，咁啊就會更加開心啦，係咪？好啦，呢個咧就係咧增肌塑形嘅型聖誕嘅禮物，咁你留意下啦，呢個 promotion 佢12月5號就完㗎啦，咁佢咧係逢親咧就。佢係送電子券，每次係俾2張嚟嘅，係啦。咁咧只要達到咧係1600蚊，係啦，佢指定嗰4個系列入邊，咁跟住佢就會送2張嘅 coupon 電子券。第一張就係咧送貨之後3日就會入去你嘅戶口啦，佢到期日就12月31號啦。第二張咧就係1月1號就會發放啦，咁就係1月31號咧就會無效啦，係啦，咁即係意思係話咧，即係你可以有更加多嘅優惠去用啦。咁我就俾個 screenshot 俾大家睇，啊有啲乜嘢產品可以揀咧？係啦，Any 係啦，逢親我呢幾個 size 其實 Any 嘅，唔會話逼住你一定要 XX 啊，唔係嘅，係啦。不過咧就真係好好用啦，我覺得 XS 真係佢係 individual 嘅獨立包裝。好啦，另外呢個就係一個 healthy mix 啦。其實無論佢真係一個 healthy mix 嚟嘅，係啦。咁所以原來買個 healthy mix 咧都可以用到呢個優惠，有2張100蚊 coupon 嘅，係啦。如果你3千2就有4張啦，咁啊都係好好用嘅。咁啊呢個蛋白粉啦，係啦，仲有加關節蛋白粉都有嘅。咁另外就係呢個就係纖型係體重管理啦。又係食大咗都好啱用嘅，真係，因為佢可以幫你擋糖啦、消脂啦，係啦，亦都可以幫助到塑形啦，咁係非常之有用嘅。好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咧 personal care 嘅，係啦，個人護理啦。頭先都講啦，喂，即係平時可能我以前我即係可能冇求其買沐浴露啊咁樣洗頭水，原來咧都要夠講究嘅喎，係啦。對皮膚咧唔會有害嘅，一定安全嘅。就做晒皮膚科嘅測試啦，又啱大人小朋友啦咁樣。咁呢度咧就係講啦，如果你購買呢扎咧，其實都會有個禮物送嘅。咁呢個我仔其實好中意嘅，嗰個沐浴露加嗰個誒 lotion 係啦。咁我仔又最中意用噶啦，佢成日話媽媽我搽咗皮膚好好咁樣。好，另外一個就係咧係啦，呢度軟髮霜啦，係啦呢啲啦。大家都可以留意翻，可以揀啲乜嘢。譬如送俾小朋友，其實牙膏都非常之好喎，係啦。因為我哋嘅牙膏，我相信大家都知道有啲咩好處啦，係嘛？即係希望唔會有牙漬啦，就可以remineralize 翻啲牙齒，令到佢咧唔會咁容易蛀牙，補翻啲礦物質入去。呢個我最中意噶啦。好啦，呢度頭先講過啦，禮物包入邊啲suggestion 咧，即係啲提議，譬如啲H&H 嘅梘液啦，係啦，或者有啲咧係一個旅行嘅套裝都係好啱嘅。呢個都係重點 highlight，因為如果譬如你朋友係有小朋友咧，更加可以話俾佢聽，其實呢個係非常之抵嘅。你諗下出邊即係專係 for BB 用嘅，其實一定唔係呢個價，但我哋呢度一定係安全，仲係啱食 BB 嘅，係啦。好啦，另外一個 promotion 咧，就你留翻啦，12月30號就冇噶啦。呢個就係買任何嘅機都會送張咧好優質嘅皮，係啦，佢係極佳嘅吸濕啦，同埋咧排濕功能嘅，咁天然抗菌衛生啦，咁非常之正。咁仲有喎，如果買水機係啦，或者買空機咧，都會額外再送 coupon 嘅，嗱，所以非常之抵喎。另外啦，就係 artistry 啦，即係如果你買呢幾樣嘢啦，係啦，面膜啊，softening toner 係啦，咁或者係佢哋都會送咧呢個再生嘅面霜旅行裝嘅。
跟住頭先講啦，就係呢個買 iSell 看本稅就會送嘅禮物，都係送翻 iSell 同埋看本稅系列，咁咪非常之正。因為咧，我想講就係大家如果能夠去把握呢個機會咧，其實咧更加可以使更加多人咧，我哋親戚朋友咧知道原來看本稅亦都係其中一個方法幫佢調理，尤其是如果佢睇開中醫嘅話。咁更加係用翻中醫嘅理論去話俾佢聽，幫助加埋我哋嘅營養咧，係真係事半功倍。我係一個見證，係啦，我同我仔都有個見證，係啦。咁所以係好值得咧，大家咧去好好運用呢一個禮物嘅呢個promotion去準備你嘅禮物包，係啦，聖誕禮物包。好啦，咁我今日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咯，希望咧可以俾到點子俾大家，祝大家咧聖誕快樂，係啦，Merry Christmas，好，拜拜。